睇樂活有科嘅直播，我係主持人 Coy， 身邊呢一位咧係盧醫師。我係盧醫師啊，我樂心微療之和心血液嘅創始人盧醫師，大家好。非常好嘅自我介紹。係啦，咁咧頭先盧醫師咧一入到嚟咧，我哋初次見面啦，哇！你俾我感覺咧係好有活力啊，係啊，跟住即係我覺得好犀利啊，係啊，好多嘅分享啊咁樣。係啦，咁啊都俾現場嘅觀眾了解一下你先啦。係啦，咁我就知道你係之前咧讀廣大嘅，我中大，中大香港中文大學，係啦，香港中大。OK， 跟住咧你就接觸呢一個自然療法。其實我中大畢業咧，喺90年代嗰陣時得2間大學，一個廣大一個中大。我畢業咗之後咧，我係喺港九中醫師公會做咗3年嘅中醫。咁後尾咧先至接觸到自然療法嘅。咁就一路跟到而家差唔多20幾30年。哦，咁當其時係點樣接觸呢個相對嗰陣時冷門少少嘅一個自然療法咧？係嗰時喺尖沙咀咧有個 Dr. Wong， 如果你接觸過自然療法嘅都知道佢㗎啦。Dr. Wong 喺香港自然療法嘅。佢喺加拿大嗰邊醫生嚟嘅，就創始者喺香港，我就跟咗佢嘅。咁就係嗰時喺尖沙咀騎士大廈嗰度，跟咗佢幾年。咁因為我覺得咧，自然療法咧，我覺得比中醫西醫佢個醫治嘅範圍逐廣，而且佢係用到非侵入式，好多都非侵入式嘅，即係佢唔打針啦，即係甚至中醫有啲嘢都要侵入式嘅，即係針灸啊啲咩，佢係冇嘅，非侵入式。咁變咗我就覺得喺佢嗰個範圍咧，更加令人就接受。同埋咧，佢但係好溫和，好少副作用嘅，所以我就對自然療法就好有興趣。即係到而家都好耐啦。我畢業都成個啦，我係94嗰屆畢業嘅，今年得2026年，32年前。好老㗎啦，盧醫師好老㗎啦。但嗰邊咧好後生嘅，依然好有活力嘅。咁我覺得係好後生。咁可能大眾啦，或者甚至乎我啦，對於呢個自然療法咧，其實都唔係話好了解嘅。你可唔可以簡單介紹一下呢個自然療法究竟係咩嚟嘅咧？其實自然療法咧，反而喺西方啊係好興嘅。佢哋好多時咧係覺得個病咧未必需要用得咁針對性，譬如壓抑佢啊，即係有啲病好似止痛，你頭痛、必理痛一定撳住啦，啲西藥係咪？即係佢覺得係唔需要嘅。你頭痛可能有啲個舒緩嘅方法，已經可以做得到嘅。可能你甚至順勢嘅療法啊，或者係有啲甚至講緊係一個音樂嘅療法啊，或者個頻率嘅療法，都係屬於自然性嘅。你可以解決到同樣頭痛嘅問題。即係佢未必一定要壓抑佢嘅，唔需要靠壓抑佢嘅方法。你就算食嘅都係一個營養嘅補充劑，針對佢可能身體缺乏有啲某方面營養先俾到佢嘅。所以我咁樣嘅基礎之下咧，即係我後尾接手咗就係嗰個有一個產品香港好獨特嘅，就太歲玉靈芝。阿姑兒聽過未啊？太歲玉靈芝？有聽過。靈芝你聽得多啦，係咪？嗰啲木質嘅嗰啲赤芝啊、黑芝啊。靈芝孢子啊、雲芝啊，大家聽得多啦。嗰啲係統稱係叫木質嘅靈芝，木質嘅。但係仲有就係肉類咁樣嘅，好似啲即係拜拜肉咁樣嘅，即係摸嚟咁樣一嚿肉咁樣嘅，叫太歲玉靈芝咧。即係以前就有個好傳奇嘅嗰個傳說，就係秦始皇即係統一咗6國之後，派3000童男童女遠到重陽去苦苦追尋嘅，就係太歲玉靈芝。但係呢個歷史嘅記載好多，你喺網上一湊。太歲玉靈芝，隨時有苦苦追尋嘅咁樣。咁佢嗰陣時好似係，我記得歷史咧係佢想要一個即係類似長生不老咁樣嘅概念。係早好後生啊，又冇病冇痛啊。因為點解佢有嗰個執念咧？就因為喺《山海經》嗰度有記載，有記載咗炎帝，我哋嘅黃帝，我哋嘅炎帝，我哋嘅禹帝，即係大禹治水嘅禹帝，佢都係食太歲玉靈芝嘅。《山海經》有記載，即係佢知道咩病佢走去食一食太歲玉靈芝，一食就有幫助，一食就有幫助。喺嗰個年代啲人就唔知道點解會有效果，佢淨係知道一食就係有效果。咁喺個隨住漸我哋而家去到現代啦，將太歲玉靈芝攞嚟咧嗰個分解咧，先知道佢裏邊有好多嘅營養素喺裏邊。咁你好似近代嘅，譬如話早期啲嘅，即係比現代即係個炎帝嘅後期啲嘅，秦始皇後嚟啲嘅，即係明代嘅李時珍啦，《本草綱目》嘅記載，都係有講鹿肉枝嘅。佢將肉枝咧分解就話佢菜類
食嘅菜類，即係可以隨便食嘅，係屬於肉類嚟㗎嘛。但而家現代先分析佢咧，就話佢係非植物、非動物，又非菌類，係第四種生命形式，俾佢為之第四種生命形式，命名佢咁樣。而家更加嘅分析出嚟咧，就發覺太歲月靈芝裏邊咧，居然咧係腹下黏菌嘅軍團，即係話益生菌嘅軍團喺裏邊，好多類嘅益生菌。我哋當其時咧就無意中係教咗嗰個暨南大學嘅副院長周勝雄教授，係而家百度可以百度到佢嘅周正雄教授。佢當時嘅生緊室啊，就佢當時我哋好多香港嘅人喺嗰個喺嗰廣州嗰度讀過暨南大學㗎，好多都係香港未考到大學咧，佢就喺嗰度讀。咁咁咧，佢就有個學生就話：周教授，你嘅生緊問題咧，可能你試下萬年嗰度有個太歲玉靈芝啊，新年液，咁啊對佢話佢親戚嘅生緊就好咗好多。你試唔試？佢嗰陣時打俾我哋嘅，我當時都唔知佢咁嘅身份。我諗咧，佢介紹佢飲之後咧，佢好咗，居然佢照到翻係，居然係通晒啦。佢仲問我：話你呢隻咩嚟㗎，盧醫師？我話呢隻咧就李時珍就話佢係肉類，肉狀魚肉，但係現代分析佢咧，佢係腹下黏菌。咁點知佢就話俾我聽，我哋就搞黏菌㗎，盧醫師，我哋生命科學暨南大學，我哋就係研究益生菌嘅。話你將你產品寄過嚟，我哋寄咗1支俾佢，有幾支俾佢，然後各就1嚿肉俾佢，即係太歲月靈芝我嘅培植嘛，有各咗俾佢，佢先研究出嚟，發現裏邊咧28類61株嘅益生菌，其中有兩隻菌，一隻叫做枯草芽孢桿菌，仲有一個地衣芽孢桿菌，呢兩種菌係國際公認佢係清理我哋血管垃圾嘅，所以 that's why 點解我哋而家教到咁多生腦血管嘅人？好多嗰啲中風嘅，你好似而家嗰個劉錫賢啊，我哋香港人都知道劉錫賢個肥仔啊，個肥哥哥啊，佢啱啱年半前突然間暈倒2次，後尾去醫院檢查發現一條血管塞咗75%，咁後尾咧佢就個醫生就同我講咧，私家就同我講約咗佢200萬通波仔，要擺2個支架，咁佢就冇錢，佢話我拍戲都少咗啦，近年冇乜錢200萬，仲要預後幾萬，即係30幾萬要。咁佢就揾嗰個我哋嘅政府醫生，政府醫生話平啲74000一條，但係咧就要排下期，冇即刻做，但係佢急嘛，我所以咧就喺朋友介紹之下就叫佢飲個太歲玉靈芝嘅，再加埋我哋嘅飄，咁佢就3支加半支咁嘅量，飲咗6個月，居然清晒，翻去揾同一間醫院同一個教授同一部儀器檢測通晒。嗱呢件事係喺 YouTube 揾得到嘅，佢有接受訪問播到出嚟嘅，咁所以你諗下嗰陣時我就係因為咧教咗嗰個暨南大學嘅嗰個教授啦，周正博士，就證實咗原來裏邊有益生菌軍團嚟嘅，就超咗好多。佢話佢呢度咧咁多年嚟咧，我覺得太歲玉靈芝咧，你知我生活嘢咧，你喺網上一 search 咧，其實係好多報道，佢係醫咗好多人。我諗識得到引得到佢嘅一個福報嚟㗎，當然，因為我哋係香港啦，我接觸佢之後咧，其實佢喺70年代已經培植成功咗，80年代90年代做到10幾樣臨床。我哋咧全部臨床咧喺我 website 嗰度有鋪出嚟嘅，每一個臨床都有鋪出嚟嘅，因為佢有臨床基礎啊，所以而家令到好多醫生肯用佢，即係你唔係齋呃嘅，你有基礎嘅，臨床基礎嘅，你有時喺網度你登入網上，我嘅網站，我哋嘅原本網站，你睇到佢10幾樣臨床鋪晒出嚟嘅，啱啱舊年嘅我考你先嘅高二，舊年嘅諾貝爾醫學獎就得獎，你知唔知邊個得獎？舊年醫學獎諾貝爾。哇！呢個範疇真係比較少留意嚇。咁啊，舊年咧就係一個日本人加埋2個一個美國人一個英國人3個人一齊得獎。佢3個人得獎係發現咩事咧？發現咧原來我哋身體裏邊有隻細胞叫 T 細胞。係我哋而家好多病，譬如類風濕關節炎、牛皮癬濕疹、鼻竇炎、肩周炎，所有呢種病，如果你睇西醫嘅話，醫生會同你講：你呢個病係自己打自己嘅。聽過呢樣嘢？你有病啊！你個免疫系統自己打自己嘅，聽過呢樣嘢？即係話佢咧免疫系統自己攻擊自己。最近我哋免疫系統一致對外噶嘛，點解會攻擊自己咧？但係呢3個係發現咗我哋身體原來咧有個叫 T 細胞，呢個裁判細胞。佢呢個細胞隨佢年齡嘅增長咧，佢會降低落嚟，或者你食咗啲嘢，你身體差過，佢會降低落嚟。呢個 T 細胞一少嘅之後咧，身體就亂晒龍，就產生一啲抗體咧，就自己打自己。一個好好嘅例子就係好似球員嘅踢波。你明明要射對方嘅波噶嘛？如果你 T 細胞你作為一個裁判你少咗嘅話，你就係咁將個波咧踢翻自己龍門，呢個裁判咧又分球啊，老眼分花喎，佢少咗活性低咗啦嘛，
佢都睇唔到個球員咧自己攻擊自己，自己打自己，將自己球踢翻自己嘅龍門。咁當咧佢發現 T 細胞一提升咧，佢識得去調節，喂你唔好自己打自己啊，你打喺外邊先得㗎。所以咧 T 細胞一提升咧，100幾種嘅免疫系統病，自己打自己病解決咗。就好似啲濕疹，好似你話你先生食個靈芝生活液對濕疹幫助好大係咪？就係將個 T 細胞一提升咗咧，佢就唔會自己打自己。所以而家咧好多癌症甚至乎係重症都係因為裏邊自己打自己。所以個心免疫點解佢個嗰個調節免疫力佢唔係單方面高嘅，佢係雙向調節，雙向調節先得巴閉，即係唔係話一味高你嘅抗體，你高你嘅免疫力咧過剩都唔得㗎，佢一定咧高嘅要落嚟，低嘅要上去，一平衡咗，所有啲牛皮癬啊、濕疹啊、鼻竇炎啊，啪一聲冇咗嘅。即係所以佢點解係一個傳說嚟嘅？大家我好想講完之後心免疫咧，佢已經成為一個傳說㗎啦。我哋每年喺香港，我哋做咗5隻 brand。即係幫人哋出口嘅，打入係南韓，打入新加坡，打入日本，即係幫人哋做出口嘅嗰個 branding， 一年做幾千萬，就係因為我哋係買咗成條鏈嚟香港。我哋喺你知唔知嘉道理農場？我哋嘅嘉道理農場附近咧就係我哋一片農場，就我哋培養，我哋自己叫靈芝，係香港培植。然後咧又係成個咧喺個葵涌我哋自己嘅廠，即係一條龍啦，自己培植、自己發酵、自己提取、自己包裝、自己上架。即係成一條路，所以係 Made in Hong Kong，all Made in Hong Kong，我哋打住係香港製造，香港製造，你明嘛？因為呢啲係好難做到㗎。嗰陣時咧，嗰個衛生署都有查嚟睇到我哋嘅農場喺嗰度，成個農場一缸缸好大規模喺嗰度。人哋我哋嘅廠見到我哋發酵提取，即係你 all Made in Hong Kong唔係你齋㗎，係啲人會香港嘅嗰啲條例會 check 你嘅。知唔知啊？所以真正嘅all Made in Hong Kong呢個踢住年資，即係今次喺嗰個你哋直播間裏邊，喺個方嗰個直播間裏邊，第一次我上到嚟呢個，即係喺呢個介紹俾呢個，其實你已經賣開一段時間㗎啦。係啊。但係佢有好多效果，即係佢係咧冇不適用人群，無論你係陀緊 B B 嘅孕婦，或者一出世個 B B 先飲奶嘅，都飲入去，俾 B B 有奶線咧。係。你即刻飲佢，你顧喺個奶嗰度。沖下奶嗰度當奶咁樣俾溝住佢哋飲，啲奶線嚟燒，可以做到咁嘅啦，係陀緊 B B 嘅，早排有個陀緊 B B， 佢突然間嘅妊娠高血壓咧去到216，但係佢陀緊 B B 7個幾月8個月咯，西醫都唔敢落藥，佢哋玩到我照飲，飲到咧淨即係照樣生 B B 出嚟，因為佢 send 咗相片俾我，寫住新面嘅 B B send 咗俾我，所以佢可以豐富到咁樣，因為你知唔知高爾佢係零重金屬啊，零農藥殘餘，零防腐劑，你聽過 Franco 冇防腐劑係嘛 ？Less is more 係咪？但係佢呢就係零防腐劑咧，你 Franco 冇防腐劑，佢擺9個月啫。我哋呢個擺5年、10年、15年，越擺越嚟越靚嘅。但係佢條例規定你最多寫5年，所以我哋咪寫5年咯，明冇？即係但係佢越擺越靚嘅，佢零防腐劑喎，同埋零重金屬喎。呢個價值喺邊度知道嘛？因為好多人咧有突然間有啲嗰個肝衰竭。好爸爸肝衰竭，等住換肝，係咪？成日都講個報道啦，即係好媽媽腎衰竭，等住換腎見啊嘛。就呢個時候，你就算中西醫都出手無策，點解連中醫都出手無策咧？啲中醫就算俾中藥佢都避免唔到重金屬，即係好多你重金屬佢避免唔到。雖然佢打出嚟嘅重金屬佢係都係合標嘅，即係譬如話5至15，佢14點都好嘢，佢合格，重金屬合格，但係嗰啲係0啊 ，not detect。我哋所有嘅化驗報告喺網站公佈出嚟係 not detect，即係驗唔到，佢冇重金屬、冇農藥殘餘、冇防腐劑，你可以想到嘅嗰個程度嘛。所以香港係一個福寶嚟嘅，就算你咩事，因為佢係醫細胞㗎，無論你咩問題都得。我哋講皮膚、你嘅骨骼、你嘅血管、你嘅心肝脾肺腎高熱，打到最細單位咩啊？就係細胞。佢有咗醫細胞㗎，所以嚇死你嘅功效。你上次有個女人咧，佢就耳聾嘅。佢嚟揾我咧73歲到嘅啫，佢係想醫翻佢右耳，佢左耳咧係13歲嗰年，即係60年前，佢今年73啦嘛。係。60年前係就發燒一場咧就冇聽到啦，當時廣華醫院話佢零聽力。咁好啦，佢嗰下咧同時出咗個問題，變咗聽唔到嘢，即係左耳咧，仲出咗問題，唔識出汗，即係佢喺旺角女人街有個檔口嚟佢嘅。個熱到咧都已經中暑啦，係佢唔出汗。咁一直嚟咧，都係當冇事啦。咁2年前咧，右耳咧搭飛機降落嗰時咧，嗰個氣壓問題，呢度爆破咗耳膜啊！佢真係好慘啊！呢度咧就即係天生同耳有仇。呢個60年前聾咗，呢個就爆咗耳膜，剩得20% 嘅聽力。佢哋見我嗰陣時就咁樣聽㗎，老醫師咁。咁我一望佢，我話：哎呀，我鄧女士，
我哋咧可能你要留意你心座，因為面色黑啊。我話你留意你心座，你心座有時，你知唔知點樣同我講？我話盧醫師，我擺咗7個支架㗎。哇！我哋點解擺咗7個支架啊？佢係咁嘅，佢60年前呢度咧就點解佢會係咩咧？就因為當其時咧，佢就突然間燒咗耳仔之後，佢就有個怪病唔出汗。咁唔出汗咧，佢咧就唔識得頸渴，即係你唔出汗啦，食唔會頸渴嘅，咁成日都唔飲水嘅。咁有一日佢爬山咧，突然間咧車一到透唔到氣，先至 call 白車送入醫院，發現佢咧裏邊嘅血管咧3條塞咗90%，即係血太黏稠啦，因為佢唔識得飲水，成日都唔飲水。咁醫生即刻俾佢要通波仔，叫佢俾20幾萬，佢仲喺度同我講價。我醫生同我講得，你唔通有佢，你追去啊！你追下巴士咧，你都嘥咗啱啦㗎啦咁樣。你都3條血管，主要血管塞到90%啊，聽住未啊？即係你初都冇氧氣㗎啦。咁好啦，佢講冇病發就擺咗6個支架。點知咧3年之後又塞，又去擺咗一個。佢個醫生同我講金鳳，你一定要記得你食嘢要咩多啲飲水啊！你做唔到第3次㗎啦，你第3次落唔到好多手術床㗎啦，你俾心機咩？所以嗰個之下，因為個耳膜又軟又出咗先嚟揾我，所以我話嗱一聲食啦，你唔單止你第3次唔使做咗手術，你個耳膜會聽得翻。點知佢食咗3個月之後咧，話一聲聽得翻，有一日打俾我，一定要嚟見我，所以佢咧我就拍咗佢就一個個案。至於有機會咧，自己出播出嚟，佢連帶都可以出汗啊！你就好開心嘅。佢話你哋話我黐線啦，出汗，你哋話我咁開心。你知唔知我恨咗幾廿年啊？佢話佢對住鏡頭講，你日出汗就好簡單啫。我恨咗幾十年，因為太歲月令之入邊，佢係醫你嗰個細胞入到去咧，佢有你冇你咧，醫你冇商量嘅。佢見到你唔出汗，好似佢燒咗 fuse，佢幫你 cut 咗個 fuse，幫你 fuse 咗 cut 上去，你出翻汗啦。你可以想像聽到嘢出翻汗，即係類似嘅個案太多啦。有一機會咧，我喺咪6月有方咧檢測一輪佢哋所有個案，你哋播一播你睇一睇。即係而家喺香港地，你無論自己自身嘅原因，或者你家人需要嗱聲係講佢。即係話嗱，呢個係 PQQ， 大家可能第一次喺你哋曝光。呢個 PQQ 咧係講緊太歲月令之裏邊有一個成分，佢將軍成分叫 PQQ， 喺80年代已經發現咗㗎啦。我哋當時有啲好多報道，80年代已經有㗎啦。咁我哋用咗美國專利咧，就將佢捽取出嚟。就呢度咧都有 PQQ， 不過佢唔多，一樽裏邊36萬，佢呢度咧一樽裏邊2000幾萬個 PQQ 嘅含量。佢愛嚟做咩咧？佢仲要領將軍咁樣。你譬如你重症咧就一定加佢嘅，如果你普通症唔使加佢得㗎啦。佢係好濃縮嘅，一定加落去嘅，要加半支落去嘅，溝埋一齊飲嘅話，對啲重症、頑固症、急症超好效果。點樣為啲重症咧？嗱，譬如話即係嗰啲 cancer 啊嗰啲啊，好有啲要做助療啊俾佢，或者啲急症難症啊，突然間昏迷嗰啲啊，我哋鼻哥罐又去救好多人㗎，一定加佢。佢係酸㗎，好酸，好似檸檬酸咁樣㗎，但係佢飲到身體係鹼性嘅。佢12嗰啲好，所以我哋今次喺呢度曝光，但係有機會咧，你哋喺嗰邊上架你見到啦嚇，呢個我哋太歲年資加埋 PAQ， 即係救命嘅組合嚟嘅。好，明白？呢個我哋多謝盧醫師咁精彩嘅介紹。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可以留言俾我哋啦。咁透過聽你頭先嘅介紹啦，都 feel 到咧，哇！你中氣真係好夠㗎。係啊，所以我好想問你一個私人嘅問題，你平時咧有冇啲咩養生嘅 tips 嘅咧？話俾你聽，我哋呢度咧，你嗰日係講科學 ，Ivan 係講科學。係。點解我哋咧一直喺度近緊時間？我喺成都、重慶、上海，即係我自己都有時都唔知自己喺邊度。係。即係好多都係請落去，特別係成都嗰時食嗰個麻辣火鍋啊！我嗰個喉嚨都俾佢燒燶咗啦，即係講嘢咧唔夾以前咁清涼。哇！咁我嚟到呢度咧 ，Ivan 話佢話一定要嚟呢度幫你做一場，就算我喺度嗰個咧咁奔波嚟咧，我都一定要幫你做一場。因為呢隻嚟咧，佢搞得太多人，咁你如果我將我咁大場嘅 vlog 啊，隻下啲剪。有時我喺呢度，明明喺成都嗰度啊，又去到重慶嗰度，一陣間去到上海嗰度，就算翻嚟香港，我都做咗2場啦出邊。即係因為太多人咧，佢喺香港感受到太歲年資嘅，即係救命嘅後果。所以咧就我成日俾邀請佢嘅。咁嚟到6號有講今日真係好開心。第一場喺呢度咧，幫你哋介紹到咁啊！呢隻奇人咧，講真我都一定帶心啲食㗎啦。如果冇佢真係冧㗎啦。因為你中氣啊，你講太多嘢啦，即係你要飆到你係好 draw 咗好多 energy 㗎，你一定要俾佢咧係補充翻㗎。我成日喺身邊嘅，
即係有時譬如我要講一場會，即係呢個都可以提升能量喎。哇！提升能量好勁啊！香港有個測能量嘅，我哋攞咗去測咧，爆燈啊！你知嘛？爆燈啊！呢下嘢真係好得人驚啊！嗰個，即係佢入能量床咧，佢有個德國有部機嘅喺灣仔嗰度，專門測能量嘅，全港單台嘅啫，就係嗰架機都500萬。呢一連枝黃收面一擺上去咧，嗰嚿石一出嚟爆燈嘅能量，佢已經爆咗機啦咁樣。所以你諗下，你能量幾高啊？咁除咗飲呢個咧，有冇其他一啲嘅養生嘅方式嘅咧？你其實咧，如果講緊養生方式咧，我哋講緊啊，大家估下盧醫師嘅年紀啊，你估下。你頭先有透露少少。我有透露少少啦，你冇透露少少咧？有冇透露少少？你哋30歲，好多都話我38、39，即係咁嘅年紀。嗯。所以盧醫師都57歲啦。咁你睇下個養生嗱，呢個養生係首屈一指就唔使講。係。但係我哋仲要計咧，就係我哋嘅一定隻腳啊，同埋你牙啊，即係你上咗50歲，好多牙都鬆住咗㗎。好多人嘅牙咧都出咗事嘅。其實而家30歲都開始有啲牙周病。牙周病嘅嚟啦，佢捱夜多啊，可能啲人。同埋話啲刷牙嘅時候個方法唔正確都會。多數捱夜。同埋食嘢咧。食啲好多啲高糖嘅嘢，明嘛？即係奶茶啊、咖啡啊、可樂啊，係咁灌㗎啦。呢啲都係腐蝕牙齒嘅。咁同埋我哋腳，就係呢兩樣咧。其實你發覺人未老咧，一腳先老。仲有一樣講法就係人未老，牙都老咗先嘅。你發覺啊？因為嗰陣時我喺90幾年，已經係98年我哋63年已經成立咗。喺2005年嗰陣時，我喺嗰東部大廈，銅鑼灣嘅東部大廈嗰度17樓。其實網上就湊到我哋㗎，而且17樓咧就係見到63年 Green Life 嘅，我哋喺嗰度咧就隔離咧就係牙醫嚟嘅，因為當時有1700幾，我哋就用唔晒，因為好貴啊嗰度啲租金。係。嗰個年代已經10幾萬啦。我同一個牙醫夾份，嗰牙嘅醫生咧就係梁振英都係揾佢睇牙嘅，東國中心嗰度。咁嗰個Dr. William 咧，佢同我講，佢盧醫師。你將來一定要幫襯我嘅嗱，講緊因為05年啊，05年而家26年11年前啊，咁我嗰時問佢點解啊 Dr. William，佢話人咧個牙咧50歲就鬆2隻，平均嚟㗎嚇，60歲鬆4隻，70歲鬆6隻，80歲鬆8隻，係咁㗎啦，有早有遲嘅啫，咁嘅，所以你實要幫襯我，即係話我實要幫襯佢，一11年前講嘅，咁佢唔知道我哋而家有啲太歲牙粉啊，我真係唔需要幫襯佢啦嚇，嗱點解咧？呢個太歲牙粉膏熱，你知唔知點樣嚟㗎？嗱，呢個我哋呢排賣得咁爆嘅，喺好多直播間裏邊擺到爆嘅太歲牙粉，即係點樣嚟嘅咧？佢係用咧太歲咧用完之後，用完之後我哋咪有啲發酵嘅，你咪攞咗之後咧做啲發酵嘅渣嘅，發酵嘅渣咧我哋會再特登加埋啲石斛，加多2聲草，一齊再發酵一次，再提煉出嚟，佢對我哋嘅牙床嘅免疫力啊！牙齒嘅健康啊、穩固啊，或者促黑牙叫做牙周病啊、牙周病嗰啲啊一流啊，超好。嗱佢就咁樣嘅外刷嘅，即係刷牙嘅，你可以代替牙膏使用。可以代替或者。而家係粉㗎喎。係粉，如果你係撈埋嘅牙刷都係嗱，我哋俾你打開佢啊。佢真係可以咧，佢咁啊，你第一個用法咧，你可以代替牙膏使用又得。嗱嗰種牙膏全部都化學劑嚟嘅。牙膏你全部化學劑，我哋從3歲5歲阿媽教你刷牙開始，刷到而家30、40歲，但係你該有咩病你都有出晒嚟嘅係咪？你該有牙周病，牙又萎縮，牙又萎縮，牙齒鬆動，牙痛係咪？即係有咩牙患都照樣出嘅，即係因為佢以前我哋嘅牙膏根本就係醫唔到牙患嘅，稍微清潔下嘅啫。OK，但係所以佢呢隻嘢咧，如果你真係有牙患，你可以代替牙膏使用。如果你話我唔中意，我中意撈埋一齊用得唔得？又得。我哋用得好斯文㗎，係啦。打開佢之後咧，我哋有一個細嘅匙羹仔嘅。我哋點樣斯文咧？咁樣用嘅。你將佢筆出嚟，一抽，咁擺喺手心度，咁啊用嗰啲牙刷咧，牙刷濕水咧就喺呢度，咁啊冇咗又再飲。係啊，飲晒佢，捽晒佢。捽晒佢咧，你可以用手指都得喎，手指都得嘅喎，沾濕啲手，因為有啲人咧係牙床已經好萎縮得好勁抽啦，牙痛都好離譜啦，用手指都得㗎咁捽完之後嚟料啦，一定唔好即刻攞咗佢，你機15分鐘，你就可以睇下手機啊，玩下嘢，15分鐘好快過啦。呢15分鐘做咩啊？俾佢滲透，呢個好關鍵，俾佢慢慢滲透。15分鐘先攞咗佢，刷完之後，哇，清爽到不得了。佢微微地鹹，微微地嗰個清新口氣，好舒服嘅。你刷完之後，你仲要微捏上去㗎啦。因為好舒服，早買一次。你如果你粗皮嚿，可以早排有㗎。
佢係咧12年嘅牙周病，係咁粗血到點樣咧？一朝頭早起身咧，成兜血喺呢度嘅。哇！佢話所有搞咩醫生都搞唔掂。嗰日咧佢嚟，佢朋友介紹佢嘅，佢喺度係咪咁犀利啊？我10幾年㗎啦牙周病，我哋咪用咯。而家又唔係叫你咧攞嚟食，你要牙刷啫嘛咁樣。好啦，刷咗10日，10日啊！呢個都係播出嚟嘅，後尾又接受訪問嘅。10日到已經牙血止晒。佢搞咗咁多年嘅，我哋講緊10日喎，大佬，明冇？你早晚刷一次，記得刷完之後唔好即刻掠，停住15分鐘喺牙嗰度。伸過嚟咧，嗱啲牙白雪雪係真牙嚟㗎。因為我要揀牙啦，你話真係真牙嚟㗎，即係你係白雪雪嘅。你如果係食煙嘅嚇，食煙嘅牙跡啊，都會慢慢係淡翻晒嘅 ，OK， 都會淡翻晒。都有美白功效喎。係美白功效嘅。你其實咧好多嘅直播間裏邊喺度賣緊，佢係賣到爆㗎。即係話，所以佢呢隻咧，佢係天然嘅，令到你牙床咧穩固佢。特別你啲鬆嘅牙咧，你刷翻佢1個月度咧，穩固翻，好多穩固翻。除非你已經就你聽日就甩㗎啦，嗰啲救唔切啦。你係覺得佢鬆鬆動動嗰啲咩咧超好。有時咧你唔好用啲牙咧，用手指咧，突然間太犀利，你就嗰位去就到佢啊，用手指。就之後雖然有少少牙粉喺呢度啊，濕濕地，你15分鐘好快過㗎。你睇下手機一陣間過啦，玩下手機就去攞咗佢。即係咁樣輕輕鬆鬆將你隻牙嘅幾乎100%嘅牙患去搞成醫到佢，好正。所以你而家香港好多人牙藥有時，咁點解我哋唔叫人哋嘅牙刷直接刷喺呢度？因為驚佢潮濕啊、受潮啊。咁你擺喺手心度好龜，好斯文啊！好似鄧英文啊、敏哥啊、鄧英文啊，超級粉絲啊，牙粉嘅超級粉絲。佢咧就話：老醫師，我咁樣刷法咧又乾淨又咩又唔會整呢個。哇！你叻啊，阿敏哥、阿鄧英文啊，就話韓瑪麗啊，做得我哋超級粉絲嚟呢個。咁啊早排咧喺個姚嘉莉嗰個直播場都有做佢嘅。好多直播場都做佢係爆晒燈嘅，私生活嗰邊都有做緊佢。咁所以咧，今次喺樂活有方裏邊啊，個粉絲真係有福氣啊！你爸爸媽媽、阿爺阿媽，或者你自己本人有牙出事，你嗱一聲整佢，因為你大家知唔知啊 Polly？我哋香港地，你整一隻牙鬆咗啊，你種翻一隻牙，一隻計嗬，要專業嘅醫生咧收你2萬幾，要 senior 嘅收你4萬，一隻牙喎，聽住啊！咁好啦。如果你翻去揾嗰個牙醫，即係愛咩健啊，愛科健啊，愛牙健嗰個咧，佢收你8800一隻喎，大家聽住一隻喎。你呢隻就算你用咗10盒啦，290蚊一盒，290蚊一盒你用咗10盒都2900，而家基本大部分牙患都救翻咯。你明白個性價比？你明嗰性價比未？所以當你一比較之後咧，你就知道，因為佢一嚿係成排牙膠㗎，成排牙膠㗎。所以你喺呢度即係樂活者嗰個我哋嘅粉絲團啊，喺度個會員啊，樂活有方嘅會員咧，真係好有福㗎啦！即係知道呢個信息，因為對牙嘅促進咧，對牙嘅嗰個幫助嗰啲好少產品，你會發現啊。係啊。你萬年都未見到嘅，其實出邊有一隻牙粉嘅，都幾出名嘅，但佢賣得好貴，賣到800蚊，820蚊一啱，明嘛？我哋而家樂活有方嘅粉絲團係290蚊一啱，買3啱送1啱，買3送1。喺呢度先有買3送1，所以你睇下你即管係用佢呢個可能，即係將我哋成排牙教翻嚟。因為牙咧，你知唔知出到事咧，你就有啲人咧怕凍怕冷啊，一時咧啲咩怕凍啊，嗰啲閃電牙、敏感牙啊，哇一流啊！你即係刷完1啱嘅話，你已經知道咩回事啦。即係啲敏感牙清啊，所以有人打嚟嘛，佢話佢次次一家人食飯咧，食到最尾有甜品。咩嘢雪糕咩嘢，佢奉旨唔敢食嘅，佢都50零歲啫嘛，點解？一班係已經即刻掠出嚟啦，因為凍啊，因為敏感晒嘅牙。你諗佢拆咗呢個咧，一個拆咗成2-3啱咋，佢住咗食雪糕。特別咧，工聯會嗰邊有個sales 嗰個經理嚟嘅，銷售經理嚟嘅。你知佢用完之後打嚟我話：喂，盧醫師，你呢隻嘢真係好正。我食唔到雞髀嘅以前。咩食唔到雞髀？因為佢已經唔夠你咬㗎，你聽我。你用咗成2-3啱，佢話咬到雞髀啊！嗱，呢個就係工聯會嗰個銷售總監打俾我嘅。你睇呢啲嘢幾正？你到佢咬係有力嘅，慢慢有力。所以你食完之後，你普通嘅牙膏唔敢用啦。因為天然嘅，呢個太歲煉脂嘅品嚟嘅。就算你食到少少吞落去都唔使驚嘅嗬。即係呢個全天然嗰啲。呢個而家咧喺樂活有方裏邊咧，我係盧醫師出場嘅第一個喺呢度做直播就係樂活有方呢個平台，明白？第一次盧醫師直接出嘅，
所以你真係好有福㗎啦，有個腹部啊喺呢度咧撞到啦，呢個咁嘅產品，即係呢個叫做太歲牙粉，太歲牙粉。遲啲其實咧喺出邊咧，萬年都會漲價，但係萬年漲價唔睇呢度嘅優惠啦。大家知道嚇，呢個優惠非常之正。大家機會。係啊，譬如你而家知道明白啦嗬，即係係咪每日都要用咧？要㗎，代替牙要㗎，膏要㗎。即係當你用到之後，你睇下冇敏感牙，冇出血牙，冇嗰啲口氣爛牙，冇牙痛，關牙痛一流啊！哦，咁你如果用咗3日就基本止到牙痛㗎啦。哦，你個牙痛即係一流嘅福星咁樣嘅。哦，咁如果有啲人咧，可能真係就比較怕麻煩，未必每一日咧都可以 hold 喺度15分鐘嘅。咁你又點樣建議使用咧？咁咪用好5分鐘咯，最少都好，因為俾時間佢滲入去，等佢裏邊咧吸收咗佢，最緊要咁嘅啫。但係有啲人咧有牙患，佢好俾心嘅，好聽話，因為痛㗎嘛。咁又係。係，如果佢唔痛咧，其實求其擦完都 OK。佢唔痛嘅，但係痛啊、鬆啊、喐嗰啲人咧，要萎縮嘅就要甩牙嗰個，你試下佢唔跟，佢絕對跟，因為你見到係有效果，已經佢好短時間見到效果。我哋唔係話用10個月見效果，10日見效果，你跟唔跟？你實跟啦，因為好多人會打俾我哋㗎，所以你一定知道咧，佢係當佢有牙患嗰啲人咧，佢點都會聽話，因為受益嘅係佢自己嘛，即係佢痛唔痛佢自己知嘛。所以我哋第一次係咁樣嘅教大家咁樣配合咁樣用。你中意話我中意撈埋牙膏點樣用啊？牙膏黐落去，咁啊啲粉咧你筆落去咧喺呢度，都係飲埋啲粉嚟擦又得，又得嘅。但係好多人會跟㗎，你知唔知我試過有人真係一打嚟要實啱㗎？你好耐都未聽過咁樣嘅。我要實啱牙粉喎，咁樣。你一家人都俾用，佢自己因為太有用啦，成棚牙教翻啦。我哋太多個案啦，如果我係 WhatsApp 俾你嘅話，你好震動啦。你睇啲人點樣評價？你有啲嘢擺喺你嗰個網度，叫人哋 click 嚟睇下。嗰啲全部係你自己留㗎，留嗰啲猶豫，即係教牙嘅。OK，係啊，所以我哋今日咧就此地就教一教講翻。嗱好啦，講翻上邊牙啦，一輪到我哋講下腳啦。係腳有啲咩你知冇？呢排咧係咁同你講，即係呢排有一個芯片科技嘅足墊，我哋嘅足墊嚇，鞋墊。咁呢個鞋墊佢得到啲咩咧？就係呢個啦，叫太頂天足。太頂天足，大家你唔好睇小佢呵，佢啲咩嚟嘅咧？想飛的腳係啦。咁佢呢個係咩咧？呢個咧其實佢有個來源嘅。係。佢呢個來源咧就係講緊台灣台積電，嗱啲台積電芯片嘅公司大家知道啦。邊位達都靠佢發達㗎嘛？靠台積電嘅芯片。咁佢呢個教授咧，佢台積電嘅教授嚟嘅。佢咧其實喺大概8年前佢已經做到呢個鞋墊出嚟㗎。佢用咗咩咧？佢用咗一個比我哋頭髮絲啊仲薄嘅一個芯片。佢薄到點樣咧？佢話佢嘅頭髮絲咧雖然咁薄呵。但係佢將成個北京城啊，刻落喺個頭髮絲裏面都刻到喎，你想象到嘛？北京城喎，成個城市都會刻落喺個芯片度。咁佢用咗呢隻咁薄嘅芯片咧，嗱我哋有個片嘅其實，但係有機會咧喺你嘅 WhatsApp 度播一播。佢咧就呢個芯片，Toby 呢個芯片，呢度咧有成3層嘅硅膠，硅膠直膠嚟嘅。嗱直膠大家知唔知咩嚟嘅直膠啊？嗱佢呢個左3層右3層，用咗400度嘅高溫一下融合咗一齊嘅，就成為呢個我哋呢個鞋墊。咁呢個咧係非常之軟熟嘅，舒服到你唔信嘅嗰個。你一踩上去等陣 iPhone 你踩上去，你就中意到知道講緊啲咩嘢㗎啦。每行一步都按摩，所以令到點解嗰個國有集團嘅嗰個教授用，即係佢個總裁用咗幾日，佢要買15萬對作為福利送俾員工咧，就因為親身感受到嗱呢個鞋墊咧。佢咁踩咗落去之後，佢400度高溫溶喺嗰度嘅喎。咁佢咧裏邊咧，你睇到佢咧好似平平無奇，但係佢攞咗2個專利。第一個專利係咩咧？佢啲專利咧係你擺喺你腳板底下，佢即刻發射能量，你有感受㗎，溫溫熱熱出咗嚟嘅。等陣我哋有部機可以 check 到佢㗎嚇，我哋用手機嚟 check 佢等陣。咁好啦，佢就即刻喺個鞋墊嗰度，因為大家知道足部嘅腳板底係咪好多穴位啊？大家知道啊？即係你知唔知我哋咧其實成身最攰嘅部位係咩啊？就係腳。成隻腳承重最多，喐動嘅部位都最多。其實你有冇睇到我哋嘅香港地方細細，但係足浴墊咧係好鬼多嘅。每個區咧，你轉彎角就足浴墊，轉彎部就足浴墊。就算冇全身按摩墊，都係足浴墊，係咪？即係足浴墊，因為隻腳係最攰嘅。就算你翻去深圳，好多都係浸腳、按摩腳，係咪先？所以咧，佢係足其實你知道嘛？好多嘅病咧都係源於係足嗰度。你講緊你嗰個膝頭哥痛啊，你嘅腰椎痛啊，你嘅腰骨痛啊，你頸椎痛啊，追溯嘅起源都係腳。
你知唔知喺美國有個專家叫 Dr. Connie， 佢嘅研究20幾年研究嚟，佢發現咧好多嘅病都係源自我哋腳。佢甚至咧以前佢有個個案，有一個咧女人咧，佢成日腰骨痛，做咗2次嘅手術，咁做咗好似方方結，最終發現係佢腳裏邊咧腳踭嗰個肌肉嘅萎縮導致。即係雖然你係呢度痛，但係你嘅起源係腳。所以腳咧佢嘅係嗰個健康咧係好重要喺嗰邊，你知道嘛？因為我哋成世人嗬，我哋譬如80歲、60歲、60年都喺腳嗰度，20年喺床嗰度。只要一醒咗你就拖鞋，你都用咗隻腳啦。所以話20年喺床，20年、60年喺腳，你明我意思嘛？明白。即係你係腳係用得最多嘅嗰個性徵部位最多嘅地方。所以教授佢8年前佢研究咗出嚟之後，當時係俾一個社團壟斷咗，個社團叫豪門社團，豪門當時喺。即係喺台灣係屬於咧係黑幫集團嚟嘅，但係而家佢洗白㗎啦，係而家做慈善。喺當時咧，佢個老大咧即叫有事。後尾咧嗰個教授咧，佢做咗鞋墊出嚟，佢用咗之後非常好。佢同教授講：嗱，你唔好賣出去啦，我豪門幫你賣晒佢。我全世界豪門嘅集團咧，我嘅會員3400萬，我唔幫你買，所以你唔使話其他啦。所以壟斷咗嘅當年。咁後尾咧，啱啱今年咧就係我哋教授，我太歲教授，同佢係好熟嘅。佢哋呢樣嘢你俾阿盧醫師買啦，唔好淨係俾龍門買。所以我哋先傾到全球總代理，即係除咗豪門之外，就係我哋啦。你知唔知佢做咗專利咧？發現咧，你放喺你腳板底嗰度，佢即刻發射嘅能量咧，可以即刻將你嘅微絲血管啊，即刻咧觸動嗰個加強嘅循環，令到裏邊嘅血液粘稠咧情況解決。你知唔知咧？即係解決血液粘稠幾重要啊？因為我哋嘅突然間聽到個心緊、腦緊、中風。大部分都係源於你血液粘稠，幾乎血液粘稠係佢嘅致命率係非常之高嘅。你有時去抽血啊，阿高爾係咁抽呢條數，抽唔到血喎，好難抽啊。其實血液粘稠，好多人都係血液粘稠，香港人，即係食嘢咩飲嘢血都係粘稠。血液粘稠90%幾嘅趨向一定會心緊、腦緊，或者係生源性出咗事。嗱，生源性出事，你啱啱2個月前有個大陸好出名嘅一個網紅叫張雪峰，Ivan知唔知佢啊？張雪峰好出名㗎啦。3000幾萬粉絲，先41歲。佢啱啱2個月前咧就直播嗰陣時咧，佢隻嘴唇咧就紫紅色嘅。咁啊有個直播嘅嗰個粉絲就話：張老師，你嘅紫紅色啊，你嘅嘴唇唔得啊，你翻去睇下醫生啊。點知佢懟個粉絲喎？你同我比健康，我2日前仲跑馬拉松7公里，你明嘛？佢係日日跑步嘅喎。好啦，講完呢句説話，第二日突然間心梗出死，走咗啦，叫心源性出死。點解咩事啊？其實當其時佢已經係呢度咧紫紅色，已經係血液粘稠啦，供氧不足啊！你明冇？其實當其時佢個死因係生源性猝死，生源性猝死比你生緊腦筋仲更加快走嘅。點解？因為你梗塞，咪有時中風都未必死㗎。你爆咗啫嘛喺嗰度係咪？係咁樣嘅啫，都未必死。但係生源性猝就一定死，點解？佢唔單止係啲血液粘稠，氧供應唔到不特止，佢仲要係咩咧？仲要係心包經，佢跳唔起嚟啊！個心跳唔起嚟，心嘅衰竭啊！個心嘅器官咧衰竭咗，一齊咁樣走法咁快嘅，留咗7億嘅身家，即係人在天堂，即係錢在銀行。呢個時你知道佢係好注重健康喎，日日跑步喎。跑步有陣時可能有啲隱性嘅病。其實跑步係解決唔到裏邊，你健身解決唔到裏邊嘅垃圾㗎，即係解決唔到血液粘稠㗎。好多啲健美冠軍啊，舉鐵嗰啲突然間出死㗎，即係心血管啊堵塞走咗㗎。好多你喺網上搜下，即係我哋做呢行就知道，因為生命要救咗好多腦筋生緊啊嘛。但係你話知唔知呢隻嘢就喺你每日咁樣着，就係可以幫你90幾%防到生緊腦筋。因為佢係做到專利出嚟，俾咗專利號你啊！好難嘅專利，好難俾到呢個嘢㗎，你知唔知啊？咁你呢個價值幾大啊？你呢行喺街度有緊身，你去傾緊生意有緊身，就算我哋而家傾緊偈，我隻腳都着緊㗎。佢幫你打緊能量。你知佢無縫對接，而且佢仲係鞋墊，佢唔做鞋。你知教授話我哋唔做鞋，第一個佢400度高溫嘅，你鞋啊咩嘢嗰啲物質1到400度已經溶晒啦，係咪？為咗佢唔會溶。佢話我唔做鞋，因為咧嗱，譬如我着得咁靚，無理我走去着一個老機鞋㗎。佢唔係個鞋墊，適合咩咧？波鞋、跑鞋、皮鞋、高踭鞋、任何鞋、拖鞋都得，明白？而且佢10歲以上全部都啱着。你啲18歲以下嘅後生仔、年輕人着佢咧，可以平均高到5公分。點解咧？因為背脊會扯直㗎，一着上去背脊就扯直。一扯直咧，佢嘅營養供應得好好，佢成日唔駝背咧，成個長高到比平常可以長高5公分。佢啲全部做咗好多臨床。
即係你係如果做咗第2個專利就攞咗之後咧，做咗平衡身體唔容易跌倒。你知唔知咧？跌倒係一個咧致死原因好勁㗎。全中國每年因為跌倒致死嘅，即係跌倒致死嘅，就4000幾百萬人每年。好似我哋香港好出名嘅賭王，當年嘅跌一跌，後尾先鬆咗啲組織就咗醫院。即係其實佢原因都係源於佢跌一跌，明嘛？所以跌到咧，佢啲防跌倒，即係好平衡嘅身體。所以佢攞到呢2個專利，佢測得到嘅喎。你知唔知？譬如話你未着之前，你走去測你嘅血啊，一見到你嘅血喺邊度，你着要48小時，再滴一滴血一比較，即刻係分開咗啊！個紅血球唔黐埋一嚿啦，即係攜氧量增加咗嘅，明嘛？仲有一樣嘢咧，我哋現場測試佢嗬，佢可以咧嗱，佢唔使測熱，佢意思教授話咧，佢係用我哋體溫差嚟啟動佢嘅。嗱，譬如我哋而家買翻去，你譬如 iPhone 你買翻去呢一對咧，你就咁擺喺櫥櫃嗰度咧，擺10年都得。但係once你一攞翻去，你隻腳嘅重量一壓咗落去咧，我哋溫差我哋咪37度嘅，佢室溫先25度，佢用溫差10幾度一下啟動嗰一櫃，可以慳3年，可以反覆清洗用3年，知唔知啊？呢個孩子用幾年嘅咁嘅功效嘅。嗱，我哋統一價錢2385，就算2385零售價嚟講咧，你用3年1日先2蚊雞，1個月先60蚊。佢防到你咁大 percentage， 防到你生梗老緊，防止中風，你睇價值幾大？加上我哋呢度等陣有特價俾你呢個平台嗰個，等陣我哋先再講。嗱，我哋而家測下佢發出嘅負離子嗬，因為教授話咧，佢咧而家做咗個測試，發現佢可以殺滅3種菌，白色面珠菌同埋咧金黃葡萄菌，做一隻肺炎唔知乜鬼菌。咁呢個咧佢係導致我哋而家好多時嘅腳氣啊、腳臭，或者香港腳嗰啲咧，好大佢殺滅咗佢，90%可以殺滅啲菌。總係有一個人咧，佢話佢個仔啊，13歲仔，哇臭到不得了，一除下嗰啲物都零舍臭，屋企咧特登要佢嘅米分開洗嘅，用咗10日到咩臭都冇晒，佢之前咧特別用咗測試攞毛巾抹下佢隻腳，大家攞去聞下，一啲臭都冇，因為點解佢天然殺菌，做咗報告出嚟嘅喎，我哋下次呢啲報告會公展出嚟。明白？佢哋攞咗 FDA 嘅美國 FDA 檢測，攞咗歐盟嘅環保檢測，明冇？咁好啦，我而家嚟測試佢點樣發出個負離子嗬。你喺咁樣情況之下，嗱，我哋整翻件事，呢個咧係抖音裏邊負離子機賣得最靈敏、最勁抽嘅爆紅嘅產品嚟嘅，你測試嗰個嗬。嗱，我哋空氣中咧正常嚟講咧，如果冇開冷氣之下咧，你正常嚟講係90至100粒嘅。負離子喺空氣中，你一掂下我哋呢度嘅，大家我哋測到係好幾萬粒嘅負離子出到嚟。咁我喺呢度即係公開啦，當然可能直播唔可以睇到，你呢個見證睇一睇嚇。呢個一開機我撳佢，我哋測下我哋而家呢度呢個幾多度？嗱，呢度就90幾100幾之間磅係咪？正常嘅負離子啊，嚟咯喎！我哋對一鏡落，我哋一鏡落對住我哋，嚟，哇爆燈啦！嗱，佢不斷爆燈，不斷衝。個負離子7.9，19萬28萬，28萬幾正州啊！呢口你即28萬達到治療級別㗎啦，你去森林都係10萬到嘅，森林附近治療負離子。好啦喎，咁你哋遠離佢，睇下佢再翻，你睇下佢跌翻落嚟，正常佢遠離佢之後，佢會跌翻落嚟，慢慢跌翻去正常98或者乜嘅，你睇係咁跌，係咁跌翻落嚟，見到未啊？你見到佢負離子幾勁啊？即係我哋嘅，即係個個測到咧，你哋難以想像。你知負離子高咧係令到負離子高係叫做空氣嘅維生素，佢令到我哋細胞膜咧係個吸收營養非常犀利，所以令成隻腳唔發炎。佢免你大幅增高啦，不斷跌啦，見到未啊？嗱，變咗6000啦，跌翻啱啱28萬，跌到而家5000幾啦，嚟咯喎！你跌翻，佢啱啱跌翻係98啊100年之間，跌到4000幾啦。係。等陣我哋再擺翻佢，佢又會升翻嚟啦，最嚟嘅一件到底嚟測佢啊！而家2000幾啦，2000幾，等陣1000幾啦，嗱，啪一聲係1000幾啦，佢不斷落嚟咁樣嘅。所以呢個咧，你睇下佢個芯片都做到點樣咧？有一次我問個教授，我話咧，教授你驚唔驚人哋抽你啊？佢話冇人抽到我，除非係佢嘅台積電嘅同事可以破解佢。佢咁講。嗱，你睇翻落去，見到未？正常啦，190嘅正常嘅控制你咯，追嚟，我再頂翻我嚟，由上升到幾多？到 iPhone 見到未？5.8萬、6.6萬、7.2萬、7.9萬、28萬、30幾萬，你不斷衝40幾萬負離子，你睇到佢犀利未啊？所以呢個測試之後咧，其實係全網賣到爆晒，因為佢係芯片咧，佢係400度高溫用咗喺裏邊，全部即係化解喺裏邊。我哋嘅嗰個體溫咧，而家撳佢咧，佢已經就啟動緊啦，不斷發放負離子出嚟。所以點解佢而家呢個焦點賣到癲晒？你賣到就算你知唔知有啲人咧走去做過好似嗰個瑜伽嚟講，佢話我個仔咧天生扁平足。
佢好痛苦嘅。嗰時揾嗰個一個治療師咧，幫佢做咗足治足弓，2800蚊足弓，點知用咗1星期就唔肯用啦？點解？好硬啊，頂住佢，呢隻好軟熟㗎，你知唔知？軟熟到你咧唔想除啊！我哋日頭咪擺喺個鞋墊嗰度咧，夜晚咧你可以愛嚟咧洗佢抹乾佢咧，就貼喺個腳底，揾個襪套住佢，24小時幫你喺度發緊工。所以你隻腳你着咗成2-3日咧，隻腳識飛啊！佢叫佢想飛嘅腳，你健步如飛，行路有力，企住唔攰。好似有個女人打俾我，佢話：你知唔知我以前咧成日要應酬嘅，着住谷踭鞋，好痛苦啊！行兩步上你應酬乜嘢？而家我偷偷地喺我鞋裏邊擺住我哋嘅泰鼎天足鞋墊。即係新科技嗰度，到處競走一啲都唔攰，佢企住都唔攰。以前咧佢成日咧地鐵站成日都想望有冇位坐嘅，而家唔使，企住喺嗰度你唔會攰，你隻腳飛奔有力，行路有力，企住唔攰，而且係不斷幫你打通微循環，令到裏邊嘅氧係充足，係氧又充足，防止你腦筋生緊，防止你血黏稠。喂，呢個係乜嘢？而且咧好多人咧糖尿啊，好多跌落嚟嘅，我呢度好多個案。糖尿啊，好多跌落嚟嘅，我只有 send 咗俾你好多個案，仲要血壓都會係不斷嘅穩定落嚟，佢調理4高，尿酸高，尿酸都不斷落嚟嘅，好多人痛風啊、痛風腳啊，尿酸都落嚟嘅，同埋膽固醇都係咁跌落嚟嘅。你話呢隻係乜嘢？如果我呢度話238個最8折，我哋呢個落戶8折，為到1908一對，你話用3年。1個月先至1日先至1蚊幾毫，你覺得佢抵唔抵錢？你好快就知道佢價值啊！所以賣得咁癲，你明冇？點解個日集團要買15萬對俾個員工咧？佢話起碼佢做咗之後，第一佢個隻腳唔攰，個工作效率加倍提升。而家餐飲業喺大陸有2間集團同我訂啦，因為佢話我員工日日喺度行行地嘅啊，奔奔跑跑，一俾佢做都唔攰，啲價值幾大。仲有咧好多基礎家庭，梗有一個中風嘅。一係個阿伯，一係阿媽，一係個阿伯伯，一係爺爺，你明嘛？梗有一個中風，你要留意下。如果着咗呢種嘢，所以點解有人一買就買俾爸爸媽媽，俾外父外母，俾老公老婆？佢有時咧，佢有人打俾我，我直接唔同我老公講啊。我買咗之後，同佢俾阿個皮鞋裏邊試落去咯，就算唔同佢講啊。佢一着落去接落，行到咁大步嘅咁有力嘅，佢自己翻嚟已經問佢㗎啦。同埋一着落去老暖啊，阿 Ivan 你等陣着一着就知道，天然發射出嚟。你睇個負離子打得咁勁，呢個機器咧，呢個機器咧。你一定要整一部喺呢度示範俾你啲會員睇下，呢個係爆燈式啊！所以點解佢賣到咁爆咧？因為真正展示到芯片鞋墊，用幾年你點樣扯都唔會壞嘅。上次有個人打俾我嘅，老師，我以前買過一啲啫喱狀嘅，踩落好舒服，但係2-3個月就會爛㗎，佢哋呢就會爛。咁我台積電教授話俾你聽啊，佢話咧唔好話踩啦，你仲係咁掹啊，掹得爛我服你，你掹得爛我都佩服你，你根本都掹都掹唔爛佢，你明嘛？掹唔爛佢，佢用嘅料係用到非常之靚，就我哋咧女性隆胸嗰物料啊，個直膠啊咁軟熟。咁仲有佢講咗佢啊，呢排咧打仗咧好啦，物料會起。咁我同教授講，我打仗佢關你咩事啊？佢盧醫師係關事㗎。佢你知唔知我用啲硅膠用到靚到點樣啦？而家咪打仗，好多人咧用個呼吸機啊，嗰啲咪中風啊，嗰創傷咗咪呼吸機嘅，呼吸機嗰個叫管啊，個管咧係要用到最靚嘅嗰個硅膠物料，因為嗰個硅膠咧呼吸機咧你唔可以突然間有佢自行嘅，一自行嘅話咧嗰個空氣冇通過去咧，氧氣冇通過去，個病人走咗啊，護士醫生可能唔知㗎啦，所以佢哋規定個呼吸機個管咧係用最靚嘅矽膠，即係冇得折曲嘅。你唔算晒一截曲咧，嗰啲氧係通唔過去，病人無啦啦走到㗎，你明嘛？所以佢哋係規定佢個呼吸機嘅個管咧，軟膠管咧唔準有雜質嘅。佢而家就用到咁樣嘅，冇任何嘢可以截曲到佢，一俾一個就彈開晒啦。你明我意思話？所以我話點解而家咧打仗咧扯高佢物料？因為以色列搶啊！你搶過啲矽膠做個呼吸機啊，搶救佢啲士兵啊，你明冇？所以打仗啊關佢事，我先笑到腹部抽筋，我原來打仗都關你事。佢話我哋要用到咁靚嘅矽膠，所以點解你位踩上去舒服到你根本唔想除，個個都係一做咗2-3日就唔想除㗎啦，已經知道㗎啦。即係有啲直情我哋粉絲打嚟喎，盧醫師你真係好好介紹。佢話咧我爸爸喺前日有個個案，有一個咧就係有個又係直播間，當時有成20-30人喺度聽緊嘅。其中有一個嘅62歲，62歲咧佢隻牙都甩到幾粒㗎啦。佢就親自帶佢嚟，其實佢就有啲意識模糊嘅，我覺得佢即係講嘢唔係好清楚嘅，個個以為佢精神有病。點知佢着咗之後啊，短10分鐘到啊，佢即刻已經咩咧？
即係已經咧，佢話即刻講咧，哇！我覺得好似好大嘅能量喺腳度發射出嚟，同埋講嘢即刻清晰咗，聽嘢清晰咗，眼清晰咗，個個都見證到嘅。你知唔知咩事？打通嗰個微循環經絡啊！好似啱啱我哋開波之前，我咪講緊嗰個男人嘅梨狀肌痛成阿媽都唔得嘅。梨狀肌痛佢痛到點樣咧？佢到年紀嚟咧要去走物理治療，針灸艾灸乜都做晒啦。後尾要點樣咧？揾日本有一隻膠布400幾蚊一塊，佢要貼6塊，咁樣貼落嚟6塊。幾千蚊，但係淨係醫6個鐘頭，6個鐘頭唔痛，第一個做6個鐘頭又痛啦，所以佢痛苦到不得了。佢嗰日嚟咧，其實佢想買鞋墊嘅，佢間公司已經上咗市㗎啦，佢想同我代理鞋墊，因為聽個朋友講嘛，佢一台啦，咁我就即刻叫佢着，好似嗌佢咁着啦，快啲着，咁佢即刻着，佢做咗10幾分鐘坐傾緊偈嘅，因為佢之前都仲要做咁嘅動作咧，即係鬆下嗰個梨狀肌啊，大家喺百度。高步打咩叫梨狀肌？咁啊就痛到咧，佢都做咁樣動作嘅。點知做咗15分鐘，佢話等陣先，老師喺起身行，哇！喂，我啲梨狀肌唔痛啦。其實我當時都唔知佢講乜嘅，因為我知道佢痛經絡，我唔知咁快，10幾分鐘咋，10幾分鐘，哇！佢就喺度比啦，我就即刻就佢拍咗個視頻，你睇我轉我都唔痛啦。佢就講翻佢嘅故事，咁後尾咧好啦，好開心。我話你擺多一對，我話阿 Ken 你擺多一對喺呢一度。因為佢呢度痛啊嘛，你腰椎痛啊，擺到對呢度都會發射出嚟嘅喎，可以擺你知擺乳房呢度乳腺結節會縮細嘅喎，有啲擺喺呢度，嗰啲甲狀腺結節都會縮細嘅喎，呢啲教授講噶，我哋數都有試嘅，我哋超級粉絲就會咁做。鞋墊當腰墊。係啊，佢當腰墊。嗱嗰日有個女人咧，佢俾佢睇，我話老師你睇我呢度擺咩嘢？我話你擺乜嘢？佢話咧，你知我以前咧我腸道咧成日咧結啲咕嚕嘅，因為佢屋企人有腸癌嘅經歷，佢就好怕自己有，咁佢就擺咩咧？喺日本時買一個旅遊腰帶啊，即係我哋驚人哋偷錢咧，你買一個好貼身嘅腰帶嘅，個腰帶好薄嘅，佢就擺喺個鞋墊度擺喺度，佢攝住你生遮住。佢自從之後咧，佢食親咩嘢嚇，佢腸唔會見啲咕嚕起嘅，即係唔會氣嗰種嘅。哇！佢就中意到不得了。嗰日見到我仲話女士你睇下，我就拍咗佢嘅，佢打喺嗱，我就咁樣擺嘅，就擺俾我睇。嗱好啦，講翻嗰個男仔，佢嚟中咗痛咗唔痛咗之後咧，佢買翻去用咗4個星期到。有一日佢特登嚟見我，個老師，我真係好服你，你真係不得了。我話點解又發生咩事啊？聽，係啦，我用咗4個星期唔痛啦，但係我仲覺得奇怪，我話冇可能，我醫得咁辛苦梨狀肌，你一對鞋墊幫我搞掂㗎？佢話我咧就有一日特登唔着佢，唔着嗰日都唔痛，第2日都唔着，係陰陰地痛，佢都忍到，照忍。而第3日啦，哇，痛到頂唔順，又着翻啦，一着翻上身仲要下身唔痛，佢係知道話女士，我話100%肯定你嘅功效啦。其實你知唔知幾多人打入嚟？好似有個啱啱我哋講緊，我唔知有發咗俾你睇嘅，佢係做咗嗰個後邊嘅嗰瘤嘅手術，導致佢坐輪椅，佢好痛苦，係醫管局嘅一個小頭頭嚟嘅小頭目。咁佢就話，因為佢都60幾歲、61、2歲，好大男人嘅，佢成日同我講，而家去邊度都要佢老婆推佢，佢好沮喪，好痛苦。醫生話佢70%可能終身要坐輪椅。我嗱聲叫佢用，然後佢又擺個喺嗰度，喺個手機嗰度啊，10日到。10日就唔痛啦，10日然後咧就可以企起身自己推輪椅啦。你睇咁樣幫幾多人？可能個手機嗰度好多呢啲咁嘅個案啊。所以咧，我嘅意思咧話俾你聽咧，呢個鞋墊咧，大家一定知道佢係寶嚟嘅，買俾你爸爸媽媽，自己着又買埋老公嚇，或者買老婆，或者有啲人直接買埋個孫仔、大孫仔，我大孫仔啊14、15歲，我俾佢着。嗱，唯獨邊啲人唔着得啦？大家聽住嗬，10歲以上個個都啱着，但係唯獨邊啲人唔着得咧？係。陀緊 BB 嘅唔好着啦，因為佢真係喐到經絡，即係我驚你平時咧就喐咗你滑胎咁樣。咁你話我着咗之後突然間有咗1個月唔知喎，咁嗰個情況得唔得？得嘅，係最驚你已經顯壞咗啦，就嗰下就唔好着。喂，呢個人佢唔好着，所以所有10歲以上全部都啱着，無論你幾多歲老人家都係啱着。所以我哋今次咧係有機會喺呢度記，好似而家阿修哥香港修哥都着緊㗎啦，佢6月7號嘅演唱會都着緊呢隻嘢。因為我通過何生俾咗佢嘅，何禮源先生係我 friend 嚟嘅，咁大家可以知道咧，呢個鞋墊咧，即係你而家嚟到香港，佢唔係設計，唔係用淨係外邊咁樣用，可以帶嚟更巨大嘅後果。阿高月，你話佢正唔正？用幾年嘅鞋墊，而家1000幾蚊喺呢個直播間登場1908，明冇？所以你呢度喺呢度咧，到時你將價錢打俾大家知道，係你呢度會員先1908，一個個係我哋標價都2385嘅，都2385嘅，因為而家出口好多啦。而家打入去嗰個新加坡，打入馬來西亞，甚至越南，因為呢啲行得好快啊。佢咧就輕喎，又記得喎，又冇關卡喎，因為佢攞咗 FDA 證，攞咗 Roche 嘅證，明白？嗱，佢呢啲咧物料咧，你有時你用到佢咧，
即係就算佢用緊嗰陣時咧，佢係好溫和好咩嘅，你攞翻去攞洗佢用都得嘅呵。你話我攞翻去淨係即刻用得唔得？又得，佢咪叫你食。但係如果你話我中意洗佢再用得唔得？得，你洗嗰陣時唔好用洗潔精嚇，唔好用洗潔精，唔好用嗰個酒精去洗佢，用清水啊，過一過就得啦，揈一揈就得㗎啦，抹乾就得㗎啦，明冇？就咁樣用嘅，可以反覆清洗用嘅，即係任你點樣用都得。同埋邊度痛咧，切邊度咧，好快止痛。有時你膝頭哥痛話，你除咗用之後，如果你信啊，盧醫師就買多一對，用嗰啲頸嗰膝頭箍啊，箍住佢。好快啊！你膝頭哥嗰啲囉囉聲嘅痛啊，邊度痛嘅？係啊，貼邊度？你手邊度痛，貼到邊度先？你夜晚箍住佢瞓覺，你第二朝有西人已經見到佢止痛㗎啦。一太多人 send 俾你啦，所以我話而家咧，即係喺呢個係好有福嘅。盧醫師第一個登場嚟呢個平台，我唔知點解 iPhone 會捉住我。係話即係如果香港嘅第一個登台嚟呢度推薦嘅，直接咧介紹俾我哋嘅樂有方嘅會員嘅係盧醫師第一場播喺呢度，所以係直接咧俾你最低嘅係1908呢度1908，即係已經8折咗㗎啦，238用幾年嘅鞋墊，你即管自己試下用先呵。今晚嗰個，所以就我哋要特登嚟推薦下呢個鞋墊俾大家，明唔明意思嘛？哇！真係好有福氣啊，我覺得，因為你啱啱問我咩咧，我成日好感慨，你都知我醫咁多人。你啱啱問我點樣話點解要即係對健康咩嘢？我可以話俾你聽，我分享我心得。我話俾你聽咧，健康一定要投資嘅。係。你投資少少，其實幫裝啦慳好多。因為我哋人每個都係機器零件嚟㗎，你一定會衰老，一定會病，明白？但係咧，你先得保養下佢，投少少錢去保養下佢，你預防咗大件事。明我意思嘛？你得閒保養下佢，你知幾多人突然間話俾你聽，佢腸癌個瘤咧已經大到咧頂住咗啦，而家屙屎屙唔到啦，咁屙唔到屎，你知啲屎點樣走出嚟？口嗰度湧出嚟嘅，你見過未啊？你哋見過未啊？我見過。你話嗰啲乳癌嘅大到咧就要爛啦、臭啦嗰度，你哋見過未啊？我見過。即係當我見到咁咩，我就往往都訪問佢點解去到咁嚴重啊？佢之前唔係好嚴重㗎，唔知道係咁樣㗎。無知啊，好無知啊！你知唔知你咁樣嘅害嘅？你第一個辛苦嘅係你自己，因為冇人點樣愛你都好，佢代替唔到你病。唔可以話啲病你分我一半啦，我幫你啃啦，幫你頂啦，冇得分。你嗰種痛苦只有你自己，你知唔知？即係所以話，我哋覺得咧健康係要投資嘅，一定要投資少少。你投資一個有用嘅嘢，你食到有用嘅嘢，就好似啲山火咁樣，見到啲火苗咧，你潑熄佢啦，溝兒，唔好等俾佢發生到係中火、小火，而小火、中火而大火，大火你先嚟啃，嗰下都唔夠啦，你多啃落去幾十萬、100幾萬你都嚟唔切啦。但係喺小火嗰陣時咧，你花少少錢就潑滅咗啦，就潑滅咗啦，就冇事。所以大家一定要記得即係健康係要投資嘅。你識得投資樓、投資股票、投資乜，你就攞少少錢投資健康。我哋身體就好似汽車嚟嘅，係要保養㗎，要保養。我係好注重㗎。我今年57歲，我可以周圍走去介紹咩嘢。即係你知道，如果冇呢啲撐住，我邊有好多咁嘅精力？你睇我直腳踩住呢個嘢，我牙咁健康，因為我日日係呢個刷牙，我唔使睇牙醫啦。如果你一粒牙都要28000，即係4萬蚊係種植牙嘅，你而家你就算用10盎都2900，咩錢嚟㗎？因為你成口牙教翻，咩錢嚟㗎？根本都唔係錢啦。當你知道佢咁好，哇！你試到1、2盎、2、3盎，即係正到不得了，你就已經好中意啦。因為咧好多人都怕見牙醫嘅，一揀喺牙醫咧，哇！即係特別嗰時我同牙醫夾份，佢呢度嘅醫牙，所以點解我知道梁振英係嗰度睇咧？因為佢成日咧6點幾嚟揾個牙醫嘅，Dr. William。咁我即係啲人一出嚟咧，就全部都有啲細仔成日喊，所以我係對牙咧好鬼陰影嘅。跟住你話我啲太歲牙粉可以令到你即係咧唔使係嗰個字嗰個每一粒牙都要2萬幾蚊，就算你深圳嗰個愛科健、愛牙健乜鬼嘢嘅咧，都要8000蚊一隻牙。最受苦咧一隻喎，阿 Ivan， 而家咧你睇下，你就算10盎2900，10盎都係2900，夠翻我排牙。你話有咩價值啦？所以投資少少，一成日識得投資健康，因為受益嘅係你自己，受到少痛苦都係你自己。所以今日我真係好開心啊！能夠呢個 deliver 咗呢個概念出嚟，即係我哋見得太多，因為你做邊行你就關注邊行，係嘛？即係有時啲人做紐扣嘅，日日望我嗰粒樓，因為佢對我嗰粒樓有研究。但係我做健康嘅我就知道，你投資少少係令到你身體好大雞，同埋你啲錢會慳得翻㗎。唔好到咗大火嗰陣時先嚟醫，小火就潑滅佢就冇事。我嗨呢啲咁樣，大家今日咧一定要牙粉要買，同埋鞋子要着起嚟，
你個個你好似一眼望落去啊，成片人都啱嘅。你拉下隻鞋，你隻腳，好似有個咧幫你喺度吹個暖風，喺你嗰度抹沙傳，成日出街做緊個足療，全天候無論你翻工去傾生意、去旅行或者去去街去行街，你都喺度幫你按緊摩嘅，邊一度有咁嘅感覺？真係好正嘅嘢，你明嘛？所以今日好開心，有個福報，我哋 deliver 我哋呢個健康概念。我成日覺得係做健康好有福報㗎。好有福報嘅事，因為你話俾人聽，人哋少咗啲肉體上嘅痛苦，因為投資都唔係多，係咪？即係呢度算好少，因為我見到好多又係嗰啲醫院嗰度咧，醫生同你講要化療嗰時60萬、80萬、120萬，你都要俾。好下，但係而家呢度，哎呀幾千蚊幾嚿水或者幾千蚊俾啦，因為已經可以撥釋好多嘅問題，一定要有咁嘅概念，呢個智慧嚟嘅。呢樣嘢智慧，所以有一家之主嗰個媽媽我哋講嘅一家之主啊，個阿媽其實係一個智慧嚟嘅。個媽咪識得咧用一個智慧咧，喺小火期間潑熄佢咧，就乜事都冇。有啲人好留意個 B B 㗎，我哋細仔話一見到佢呢度紅晒，知道個火嚟㗎啦，嗱聲叫佢飲完之後，一清晒咧，佢唔會發燒，喉嚨唔發炎，即係唔會發燒。其實有啲阿媽好有智慧㗎，佢知道咧係啲小症狀要留意下屋企人。即刻就出手，唔好等佢發咗大件事先嚟。即係好多人都唔係嘅，冇個保養嘅觀念咧，去到最嬲咧，去入大醫院嗰度咧，又痛苦，又心急，又流淚，又憂心，但係又俾好多錢。所以呢個智慧大家要學識。我今日好榮幸坐喺呢度，即係同大家講呢個我哋嘅分享個心得咁樣。非常多謝，係啊，好有學，雖然我講得好快，可能大家聽得清楚啊。係啊，非常之精彩嘅介紹啦，同埋都同我哋分享咗一啲養生保健嘅心得同埋秘訣啦，係啦。咁文房有三寶，我哋養生咧都有三寶。如果大家咧想了解更加多嘅內容嘅話咧，隨時揾我哋係啦。太需要靈知啊！隨需要苦追尋嘅就係而家嚟到香港，而家嚟香港15年啦，今年15年啦。我哋自己有農場，有香港有廠，all made in Hong Kong，all made in Hong Kong。而家呢個都係70工序喺香港做㗎啦，我做咗一半嚟到香港㗎，所以 all made in Hong Kong 呢個都係香港生產嘅，全部都係 all made in Hong Kong。所以我哋希望真係好有福喺香港。反而而家呢個打返大陸嘅嗰個一啲直播平台裏邊，咁香港係口實第一手嘅，就 OK。就希望下次仲有機會同大家見面。一定有嘅。好啦，大家下次見啦。再見啦，再見啦。Thank you，拜拜。拜拜。